嚟 3、2、1，嗰朋友仔帶大家睇下你夢想中的家。嗱，唔單止係你哋嘅 dream house，亦都係我嘅 dream house。嗱，我哋先出嚟睇下呢一個對角山景。哇！呢隻單位超級吸引，前邊一望無際嘅呢一個山景。咁大家咧應該望到呢個山景，相信都知道我哋呢度係邊個樓盤啦，係澳頭嘅粵海一貴府。咁依家咧就係我哋粵海打通咗一個78平方，即係打通之後154平方嘅一個大平層單位，帶大家欣賞一下獨立嘅一個飯廳位。呢度咧原先係我哋嘅一個獨嘅客廳位，改成咗飯廳位之後，就餐區咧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邊咧仲有可以做到我哋嘅一個吧台啦，廚房亦都超級正啊！我哋睇下呢一個係咪完全就係我哋大平層嘅呢一種 feel 咧 ？OK， 嗱咁我哋再睇下房間先，另外一邊嘅陣間慢慢睇。主人房呢一邊咧，我哋係用咗陽光房、廁所同埋我哋嘅主人房打通埋，變成一個套間帶衣帽間嘅，超級正啊！好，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另外一邊嘅。咁我哋啱先入門嘅呢一個位置咧，原先係廚房，改成咗我哋呢個入戶花園。呢邊咧係我哋嘅客廳。咁我哋咧係變成雙露台嘅設計。呢邊同樣都係個望山景嘅5米幾嘅長露台。同樣望出去咧都係綠油油一片山景，再加埋今日嘅藍天白雲咧，哇！咪睇有幾咁舒服啦。好，咁再加埋我哋而家睇到全屋有個特別嘅點，做咗藍色嘅藝術漆，再襯埋你嘅藍天白雲咧，心情非常之正嘅嚇。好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正常嘅一個公區衞生間，同埋獨立嘅陽光房。陽光房呢個位置咧係望咩咧？望我哋嘅虎頭山公園，同埋呢個大澳河，同埋下邊成個中央花園嘅景觀嘅。咁兼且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依家成個陽光房鋪咗磚之後嘅效果，其實空間感係非常之大嘅喎。咁再加埋我哋呢一邊仲有另外嘅2間房。呢間細房咧，我哋擺咗張5尺床做單邊落床，其實都可以做咗書台啦，都比較闊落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仲有一間大房。咁呢間房其實係原先一個單獨單位嘅一個主人房嚟嘅，依家係做咗一張我哋嘅米白大床做3邊落床嘅，所以成個空間架構嚟講咧，可以講非常之宜居。咁依家咧僅需85萬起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不妨話啲過嚟實地睇到啦。